早晨，話咁快又嚟到最後一日啦，係啊。咁今朝就食個靚早餐，係跟住就會去西門嗰度睇下有乜嘢買啦，最後衝刺啦，係。咁今日要返香港啦，係。好啦，想知道我等陣食咗啲咩早餐，就繼續睇住呢條片啦。那个蛋饼，河粉跟蛋饼，豆浆，豆漿。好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咁就買咯，呢份外賣啊，係因為佢嗰度冇堂食，所以而家買翻去酒店嗰度食。咁我就嗌個芝士蛋餅，咁嚟到台灣係勁中意食蛋餅，好好味喎！芝士蛋餅，我一個蛋餅勁多芝士喺入邊係。超正呢個豆漿。好啦，咁啱啱就食飽早餐啦，係。咁而家咁就行過西門町買鴨舌啊，因為要幫我阿媽買鴨舌去呢個露天綠係。咁今日好好彩啊，係。臨離開台灣先開始落雨係，因為我睇個天氣報告咧，佢打後10幾日都係有雷陣雨咁樣啦，係，但係好好彩係，早幾日係非常之好天係，咁就冇影響到拍攝嘅進度，同埋冇影響到啲行程啦，係，已經係好好彩真係。好啦，咁終於都等到佢開門啦，咁而家就第一時間衝過去排隊買啊，係，咁未開門已經有人排隊喺度買啦，係，咁而家幫我阿媽買咗鴨舌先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就買咗啦，係露天綠嘅鴨舌啊！每逢嚟到台灣都會買一盒返香港慢慢嘆咧，係。好啦，咁依家就返酒店啦，係。咁執埋行李啦，跟住就出發去機場㗎啦，係。唉，又要返香港啦，真係有啲唔捨得台灣。好啦，咁6日5夜嘅旅程係眨埋眼，咁就圓滿結束啦，係。咁而家咁就帶住沉重嘅腳步，咁就去呢個機場捷運係。咁坐機場捷運去機場啦，要返香港啦，係。咁返香港並唔係一個問題，而最大嘅問題係要返工。呢啲傷心事就唔好提啊，真係。好啦，我哋向機場進發啦。好啦，咁轉眼間就嚟到桃園機場咯喎，係。咁而家就寄咗行李先，跟住慢慢食下嘢，攝下時間，搭2點零鐘班機就返香港咯，係啊。咁就6日5夜之旅，咁就圓滿結束啦，係有啲唔捨得啊，真係幾驚行李超重，好彩冇超重啊，14.4，嚇鬼死，因為買咗勁多嘢。好啦，咁話咁快，咁就將個行李寄咗倉啦，係。咁依家就可以輕輕鬆鬆咁去食下嘢咁樣啦，係。咁依家去食少少嘢先，因為開始有少少肚餓啦。好啦，咁啱啱就搞晒所有寄倉啊、登機手續，咁而家咁就去第2航廈嗰邊睇下啦。係，因為小弟去過咁多次台灣，都未試過去呢個第2航廈嘅，係。通常降落都係喺第1航廈呢一邊咧，係。咁今日趁有少少時間，係早咗嚟到桃園機場，咁就去第2航廈嗰度睇下咯，係。咁我哋就會坐呢啲電車啦，係。咁班車仲有3分鐘就到，坐電車咁就可以穿梭第1、第2航廈之間咯，係。咁而家就
過去睇下啦，係啊。而家趁時間尚早，係咁話咁快，咁就嚟到第二航廈呢邊。咁第二航廈呢邊咧有一樣嘢係比較有特色，就係有個飛機嘅觀景台，係可以俾你360度係可以睇下桃園機場嘅全景，同埋睇下啲飛機升降咁樣咯。係咁，我而家就上去嗰度係咁帶大家去嗰個飛機觀景台度睇下啦。噔噔噔噔，係咁話咁快，咁就出咗嚟呢個觀景台啦，係。咁呢度非常之開揚啦，可以360度睇晒成個桃園機場，係個飛機升降嘅情況啦，係。咁呢度可以好清楚見到嗰條跑道啊，係。哇！中意飛機嘅朋友仔一定好開心啊！喺呢度。好靚好靚！我伸下電話，飛機好多飛機啊，長榮航空係。咁反而1號航廈嗰邊就冇呢個觀景台嘅，要行到嚟呢個2號航廈呢邊先會有呢個觀景台啦。係，如果大家下次早咗嚟桃園機場係，咁又冇乜嘢做，想試下時間，不妨嚟呢個觀景台嗰度睇下飛機，係睇下啲飛機升降咁樣都 OK 嘅，我覺得係。好開心啊！喺呢個位置好開心啊，真係可以見到啲飛機係升降，呢度望晒成條跑道係。咁以前香港都有嘅係，但係而家就冇咗啦，因為2號客運大樓維修係，所以就冇咗嗰個飛機瞭望台。但係嚟到台灣啊、日本啊呢啲地方都保留住啲瞭望台啦，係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如果中意飛機嘅朋友就真係好開心，可以望到啲飛機係。條跑道喺側邊咁樣喺度升降。哇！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後邊咧有個 A380嘅空中巨無霸。好啦，咁而家飛機又睇完啦，咁係時候去食個中午飯啦，咁睇下機場入邊有啲乜嘢食啊，嚟攝下時間，係因為我哋班機要成差唔多2點鐘先飛嘅，咁而家入去食下嘢，攝下時間。好啦，咁話咁快，咁就過咗海關，咁而家就準備行去閘口嗰度，咁就登上飛去香港嘅客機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嚟到閘口位啦，咁我哋搭呢個 UO113，咁飛去香港旅行。唉，好 sad 啊！依家
快咁就登上咗飛去香港嘅航班啦。好唔捨得台灣呢個地方，係呢6日5夜真係好開心，食咗好多嘢，係咁返到香港又要過住地獄嘅生活啊，好慘。話咁快就起咗飛啦，係。不過今日啲氣流好鬼勁，啲雲勁厚啊，出邊係飛咗上去個天上面，根本係睇唔到嘢，出邊一片空白。冇有錯，回程嘅客機嗌咗呢一份港式嘅咖喱魚蛋同燒賣，冇辦法，我係好享受呢個非一般嘅體驗。冇咗一份飛機餐，好似好唔自在咁，好似硬係要喺飛機上面食啲嘢先會有儀式感，係，所以就特登 order 咗呢個港式嘅魚蛋燒賣。We estimate to arrive at 4:20 p.m. local time. That's 4:20 p.m. local time.
好啦，咁話咁快就翻咗嚟香港啦，翻咗嚟呢個地獄啦。翻香港並唔係一個問題，而最大嘅問題係要翻工，好傷感，好 sad。好啦，咁話咁快，呢6日5夜嘅台北快閃之旅就圓滿結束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係咁。希望喺不久嘅將來，小弟可以再次用鏡頭帶大家去旅行，係。咁今次條片就差唔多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，記得撳埋個平安鐘，有乜嘢更新都可以通知到俾大家。你哋嘅支持先係小弟最大嘅原動力啦，可以令到小弟繼續拍更多唔同題材類型嘅影片，可以繼續係咁就去多啲旅行，係咁就俾大家睇下周圍地方唔同嘅特色啊，唔同嘅文化，唔同嘅美食，係咁今次條片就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